各位網友，你哋好！新嘅一年就快到啦，我謝松熙喺呢度同大家講下12生肖嘅運程。睇12生肖運程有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就係現在坊間用緊嘅。假設你係屬於鼠，每年都係睇子宮嗰個宮位嘅星；屬於牛就係睇丑宮，如此類推。屬於虎嘅就係人宮，屬於兔嘅就係卯宮。第二個方法需要用你嘅出生嘅月份同埋時辰，揾出你命宮立命嗰個嘅位，然之後用你命宮嗰個位對照你出生嗰個嘅生肖，就係揾到你流年嗰個嘅宮位。咁呢個流年嘅宮位每年都唔同嘅，係會逆時針每年跳一格。咁大家可以參考呢一個表，就會揾到你嗰個小限嘅宮位。呢個方法係準好多嘅。大家請先睇未宮嗰個位，未宮係紅色格仔嘅，有個陽字嗰個。而家推算12生肖運程，啲人都係用呢一個宮位嘅星嚟論肖陽嘅人吉凶嘅。咁跟住我就同大家睇埋紅色線連住咗3個嘅宮位。我先講凶星，本宮有天月、流霞、晦氣。天月係代表橫禍嘅，流霞係醉駕、難產、血崩。晦氣又名天凶，呢個係欠物質嘅享受，倒霉冇人緣。我哋睇下外邊嗰啲凶星會唔會加強到你本宮嗰啲凶星。咁啊，天厄，天厄係代表破大財、生意倒閉嘅，呢個係冇影響噶啦。咁我個天煞亦都冇影響。紅焰係有影響嘅，紅焰最怕係會到一啲嘅桃花星，呢個影響唔會好大，因為佢會到嘅桃花星係喺嗰個嘅卯宮嗰度，在外邊2粒嘅星加起上嚟，有壞嘅桃花嘅性質湧過嚟你未宮。咸池又名桃花，呢個係代表咗酒色欺戀、外遇、性病、泌尿系統嘅疾病。卷舌係開口得罪人，外邊有粒小號，佢又名死符，呢個係代表不聚財、遺失同埋浪費、賭博。嗰個劫煞就唔會影響到你噶啦。咁個小號裏邊係有浪費同埋賭博，去呼應到晦氣呢粒凶星嘅。咁而桃花即係咸池啊，就加埋粒流霞，係會產生嗰個天月橫禍嘅性質。你嚟緊嘅一年喺男女關係方面就要小心一啲啦。咁我哋睇下有冇吉星化啦。本宮就有粒太陽星，咁你可以好定啦，因為太陽星就係化呢一啲問題嘅。金魚就係一頂橋，金魚會到太陽，加強太陽嗰個力量。天印就係一粒考取狀元嘅星。攀安呢粒係敲你門嘅星啊，請你出山上馬咁解。你本宮我啲嘅吉星基本上都可以將啲凶星化得一一二二嘅啦。對面宮嗰個紫微咁啊犀利啦，紫微就可以壓住一切嘅凶星嘅。國印呢粒係權力嘅象徵嘅星，嗰個人事交際嘅手段係會好強嘅。龍德呢個係長輩扶持晚輩嘅性質嘅。我哋跟住睇卯宮啦，就有粒天德，呢粒星就係屬於消災解難嘅。咁有粒天喜，天喜就係一粒生育同埋婚姻嘅星。亥宮係玉堂星，玉堂係一粒陰嘅貴人星。呢個陰陽並不代表男女。夜晚出世嘅人接收陰嘅貴人星就100%，朝早出世嘅人接收陰嘅貴人星就50%嘅啫。呢粒貴人星係幫助你嗰個身份地位嘅提升。嚟緊嘅一年你太陽坐命，再嚟外邊遇紫微同埋呢個玉堂星，咁你嗰個身份地位、工作地位係會提升好多。咁我不得不講下，因為好多人，喂，師傅你同人哋講我個解釋完全唔同，出邊個個都係話佢係金玉滿堂喎，肥妹啊、大面妹啊，都將佢叫成為金玉滿堂。呢啲就係望文生義嚟作解釋嘅啫。咁喺呢個馬年裏邊呢，你小限入未宮，咁我個運程就相當之好啦。全組星嚟計，就啲吉星就壓住晒啲凶星啊！我都同大家拆解下啦。我哋先講下健康。今年睇唔到你有啲乜嘢直接嘅病星，間接嘅病星就有，例如咸池。咸池本身係桃花星嚟嘅，即係話你拈花惹草啊，中意野餐啊、免費餐啊，
呢啲嘅人就有機會惹到性病，同埋引致泌尿系統嘅疾病。呢個泌尿系統嘅疾病就唔係話一啲腎病啊、長期性生活唔正常帶嚟嘅性質，而係感染嘅性質。留下裏邊帶有難產同埋血崩。喺而家嘅醫學嚟講，呢啲唔係乜嘢問題嚟噶啦。所謂血崩係一個症狀嚟嘅，嚴格嚟講唔係一個病名嚟嘅。意外受傷嘅星反而係緊要啲。咁啊，天月代表橫禍啦。咁啊，因為有醉駕同埋酒色嘅情況嘅星，咁會形成咗你有危險駕駛嘅情況出現，咁就要小心啦。飲咗酒就真係千祈唔好揸車。雖然有吉星化，唔至於話有嚴重嘅車禍，但係都有機會俾人哋罰停牌啊、罰分啊、罰錢呢啲嘅情況出現嘅。最好就係飲咗酒唔好揸車啦。喺馬年裏邊，你注意個人衛生，咁我個感染到疾病嘅機會就好微嘅啫。跟住講下你財運同工作兩樣嘢一齊講，因為好多星都相連啊，呢個宮位如果分開嚟講就會太沉。你今年馬年裏邊嗰個財運係非常之唔錯，咁有三大嘅吉星啦。先講嗰個太陽，太陽佢本身最主要嘅作用係同你去化嗰啲空星，但係坐命就代表咗你發亮發光，即係話你喺馬年裏邊，因為你嘅工作，因為你個人嘅才華受到人哋嘅賞識啊，受到大眾嘅認同啊，咁啊出邊有粒玉堂嘅貴星，咁呢粒貴星唔係話有啲貴人走嚟幫你啊，或者身邊受到啲人擁護啊，呢個係你本質顯貴嘅性質，即係話你有料到，你叻仔叻女，咁樣呢，就產生咗一個社會嘅地位，一個行業嘅地位，而對面紫微係一粒專星嚟嘅，即係話你有威望咁解，所以你一個人冇一個好嘅表現，點會話有威望啊？國印亦都係話你嗰個嘅工作嘅能力好耍家。咁好啦，有冇真係一啲嘅貴人呢？有啊，因為我粒攀安同埋對面嘅龍德呢兩粒星喺財運方面係代表咗會有人主動投資喺你身上，或者投資落去你嘅公司嗰度。所以一啲專業工作、一啲科研嘅公司就係最好嘅行業嚟嘅，因為入同一個嘅宮位，各行各業嘅人都有。如果你唔屬於呢一類人嘅行業嚟講，就係比較普通啦。咁啊，講下偏財啦，偏財就普普通通，因為呢啲所謂偏財嘅就唔使點樣做嘅，但係個回報率就唔係好高。我啲嘅財運咁就屬於普通啦。咁啊，橫財就係排第二，偏財就排第三。天喜亦都代表咗一啲嘅開心錢，要睇成個嘅組合嘅，咁樣你嗰個橫財亦都會唔錯嘅。但係一講到橫財呢樣嘅嘢，就一定要少賭啊！我眼見就好多嘅人以為自己個運氣一路都係延續嘅，或者上咗鋪賭錢癮，到最後就輸到傾家蕩產。咁啊，最好唔好掂啦，橫財方面嘅嘢。我講到一啲專才同埋做科研嘅人係特別好。咁至於其他行業又點呢？其他行業都唔會差喎。即係假如你賣檔生果，咁喺今年裏邊唔知點解人哋都會覺得你啲貨係正啲嘅。賣生果就屬於產品啦，屬於零售啊。咁多個行業裏邊呢，係排最差嘅。我指嘅係喺馬年而入到呢個宮位嘅人嚇，我唔係話呢一個行業係最差。一啲做創作啊，一啲中介嘅人士，一啲文人都唔差㗎。今年近日都好多人問呢個咁樣嘅環境適唔適宜創業啊？咁嗱，如果你喺個馬年裏邊入到呢個嘅宮位，唔理你乜嘢嘅生肖都好，你小心謹慎去做啦，係可以創業嘅。唔理你乜嘢嘅行業，當然我喺呢段片裏邊提及好我啲嘅行業成功嘅機會同埋揾大錢嘅機會係比其他嘅行業高嘅。人際關係通常都會分為兩類嘅，有一類就係建立喺利益上，有一類就係睇你個人嘅德行。咁睇一年嘅人際關係好與壞，我哋都係偏向於利益上。
即係話你個人嘅價值同埋你嘅財富，錢多嘅咪多人黐埋嚟咯，你能力高嘅咪多人黐埋嚟咯。你今年嗰個勢頭好啊，即使你做個廚師，啲人都感覺到你做出嚟嘅菜係比人好食啲，所以你要把握呢一年裏邊嘅時間，講得係建立喺利益上嘅，好多時都係會同你嗰個工作有關，所以必須要做好嘅一啲嘅準備，喺你嗰啲交際應酬裏邊，你能夠顯示到你嘅能力、你嘅才華，咁樣先至令我個交往穩固同埋比較長遠。如果你再想要長遠啲嘅，咁必須要留意你嗰個德性啦。做人唔可以看風使盡利，做人唔可以見高啊拜，見低就踩，呢一類咁樣嘅勸告，你一定要記得。同埋喺外表上，你必須要有一個謙恭嘅態度嘅樣貌，有親和力，咁呢個對你將來係有好大嘅幫助。捲舌就係有開口得罪人嗰個性質啦，同埋嗰個晦氣就係所謂冇人緣，佢俾啲吉星壓住咗噶。即使你有時講錯嘢，人哋都覺得你幾幽默喎，咁係冇乜問題嘅。要注意嘅嘢都有噶，因為你帶有賭博輸錢嘅性質啦，同埋有浪費啦、不聚財嗰個性質嘅存在，有啲倒霉事發生。所以喺呢方面你就要留意下啦，唔好洗腳唔抹腳。只不過好在話你揾嘅錢係可以冚得住你嗰啲嘅支出，但係呢啲個事後你又會唔捨得嘅，又會覺得咁大使嘅咁樣，咁就無謂啦。講到桃花，今年你屬於係旺嘅。我講清楚我哋啲算命佬、術數佬對桃花嘅推算同埋解釋嘅標準俾你哋聽。所謂桃花旺嘅人係100%係大負面嘅性質，因為所有嘅稱為桃花星，我哋都係認為唔好嘅。我之前講過啦，咸池佢另外一個名就叫做桃花，咁仲有粒沐玉嘅，沐玉喺算命嗰度就會出現，有個命盤。其實呢一啲嘅盤就係一個運盤，會加埋一個命盤睇嘅。生肖嘅盤係睇得唔透徹嘅，亦都會睇你入邊一個地，四馬地啦、墓地啦、生地啦。咁4個生地呢，就係桃花地。我哋定性一個人桃花旺，即係話你會因為異性帶嚟麻煩。咁好多時我哋喺現實裏邊都會睇到。咁一啲年青人爭風呷醋、大打出手，咁一啲比較成熟嘅人抱住一啲玩嘅心態都好，你夾錯餸落咗人哋個面，咁人哋就會記喺心上。你今年裏邊嗰個人緣幾好都好，但呢一啲嘅行為會引致到你日後嘅一啲麻煩。我見過一個人同我講，佢個老友個老婆喺一個飯局裏邊望多咗佢幾眼，佢遇咗一個帶有神經質敏感嘅朋友，就認為佢哋兩個有路嘅，所以引致到日後呢就產生一啲嘅摩擦。對於一啲所謂桃花旺嘅人，我哋就加以勸喻嘅。咁而大家雙方男或女，男或者女都好，身上冇帶住一啲感情嘅瓜葛，咁而你哋相遇產生一個結合，咁呢一啲我哋就視為姻緣，即係話呢一啲即使你唔係結婚都好，我哋都視為一啲正姻緣。我哋係要從姻緣嘅星去睇，就唔係從桃花星去睇。咁你今年我個桃花唔錯嘅，咁你聽完我講之後，你知道點樣做啦。咁啊講到家人就睇唔到有啲乜嘢嘅凶星影響到你嘅家人。咁好運都會有一啲人問我需唔需要做啲嘢趨吉避凶，錦上添花，人人都想。我嘅意見就係，如果你過往係有祈福嘅，正月有上香嘅習慣，你可以繼續，亦可以去拜太歲。咁我覺得最有意義，你就捐啲錢去慈善機構幫下人哋，呢個係多少隨意嘅，咁啊值得恭喜嘅今年。